嚟到有呢條題目，佢就講到 angle ABC 就會90度，咁所以喺以下呢個位置咧就會有一隻90度喺度。另外 AB 咧就會 parallel to DC， 咁因此咧我哋就會有一對嘅 parallel lines 喺度。咁以及咧佢亦都講到 E 咧就會係 BC 上邊嘅一點，咁就令到 angle AED 咧就會等同於90度。咁喺呢一度咧就會係以下呢個位置就係隻90度啦。咁而家 Part A 咧就想叫你 prove 翻呢個 triangle ABE， 亦即係左手邊呢一個三角形咧，就同右手邊呢個 triangle ECD 咧就會係 similar 噶。咁為咗方便同我理解咧，咁我而家喺右手邊咧就加翻同樣幅圖出嚟。咁而家我哋就先有呢一邊有隻90度，咁因此利用到 interior angle 咧，就可以講得到以下呢個位置都會有隻90度，咁就會引申得到而家黃色呢個三角形同藍色呢個三角形咧就會係 similar 噶。咁而家咧我就加翻啲唔同顏色，方便同你理解。咁你咧就主要留意翻黃色三角形。而家我就用入邊呢一隻咧，我就用紫色嚟代表，以及呢一隻角度咧，我就用綠色嚟代表。由於 angle sum of triangle 三隻內角加埋咧係180度啊嘛，咁所以90度再加紫色再加綠色就會180度。咁所以咧我哋就可以推斷得到，而家紫色加綠色呢一度咧加埋就係90度嚟噶。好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就再留意翻呢度直線咯，直線三隻角加埋又係180度噶嘛。咁呢度已經又係90度啦，咁就變相呢兩隻加埋又係90度啦。但係我已經知道綠色加紫色係90度噶嘛，咁所以推斷得到右手邊對於藍色呢個三角形嚟講，以下呢一隻角咧就必定係紫色嘅。好啦，同樣地，紫色加綠色係90度，咁呢一度90度，呢一度係紫色，咁啊推斷得到咧，以下呢一隻角咧就必定係綠色。咁因此你會見得到左手邊黃色三角形同埋右手邊藍色三角形咧，其實就三隻內角都係一樣噶。咁所以咧就可以利用到 AAA 去證明翻佢哋係 similar 噶。咁第一個層次咧就係同學見到呢幅圖要知道呢兩個三角形係 similar 啦，咁就可以方便到你計數。咁但係第二個層次就係我哋都要識得去寫一個完整嘅 proof 噶。好 Part A， 咁你就跟翻啦。咁我哋剛才咧就講到就話以下呢一隻 angle ECD 咧就會係90度嚟噶嘛，因為就係講緊呢個 interior angle， 咁所以咧我哋就先寫翻呢樣嘢。咁我哋咧呢一隻角咧係90度，咁就引申得到180度減90度咧就會得知道呢一隻係90度啦。咁就變相我哋開頭咧就寫咗呢一隻先。而家呢一隻 angle ABE 咧就會等同於90度，呢個咧就會係 given 嘅。好啦，咁另外咧 interior angle 咁就 angle ABE 再加呢個 angle ECD 咧就會等同於180度，呢個就係 interior angles。咁就 AB parallel to DC 啦。咁因此我哋以下呢一隻角係90度嚟噶嘛，咁所以90度再加 angle ECD 就會等同於180度，最終 angle ECD 咧就會等同於90度。咁呢度咧我哋就已經證明得到呢一隻 angle ABE 就等同於 angle ECD， 咁就大家都係90度噶。咁我哋呢一度咧就會有第一 pair 嘅角。咁呢度咧亦都順帶一提，咁同咧就第一步就千祈唔好直接寫90度加 angle ECD 等於180度，咁就一定要寫翻兩隻角個名出嚟先㗎，因為咧題目已經就俾咗兩隻90度我哋。咁如果你直接講90度加 angle ECD 係等於180度嘅話咧，其實我哋就對應唔到係邊一隻角㗎。咁如果對應唔到嘅話，就可以話你錯。咁所以咧就穩陣起見咧，我哋就必定係要寫翻兩隻角個名㗎。好啦，咁我哋已經證明咗第一 pair 角相等啦。咁我哋今次咧就睇翻幅圖先。咁我就叫呢一隻 angle BAE 咧就用紫色去代表。然之後就留意翻以下呢一個三角形，咁我哋就利用到 exterior angle of triangle 90度加紫色咧，就會等同於出邊呢一度。咁我哋呢一度已經有隻90度啦嘛，變相我呢一隻 angle DEC 咧就必定係紫色噶。好啦，咁我哋亦都寫翻出嚟啦。我哋就先講翻呢一隻 angle AED 就會等同於90度，呢一隻90度咧就係因為 given 嘅。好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就有呢一隻 angle ABE， 再加翻呢一隻 angle BAE， 咁就會係等同於出邊呢一隻啦，因為 exterior angle of triangle。咁呢一隻咧，我就叫佢做 angle AEC， 咁個 reason 都要寫翻㗎 exterior angle of triangle。
咁因此我哋就可以講得到，而家90度再加 angle BAE 就會係等同於呢一隻 angle AEC 咧，其實可以睇做90度再加呢一隻紫色嘅角啦。咁所以咧就會係90度再加 angle CED。咁最終咧，我哋而家90度加90度加，咁你抵消咗嘅時候，就可以講得到而家呢一隻 angle BAE 咧就會係等同於 angle CED 啊。喺呢度我哋就會有第二 pair 角。咁我哋證明得到兩 pair 角相等嘅話，第三 pair 角咧就必定係相等啦。咁所以我就直接寫啦。今次呢一個 angle AEB 就會係等於，咁你睇翻啦 ，AEB 咧其實就對應緊 EDC 啊。咁啊等於翻呢一隻 angle EDC。咁個原因咧就會係 angle sum of triangle。好啦，咁我哋證明咗三 pair 角相等，因此我哋 triangle ABE 就會係 similar to triangle ECD。咁個原因咧都要寫翻就係 AAA 啦。好，咁之後去到 part B 咧就順住做就得啦，因為 part A 最麻煩咧就喺個 proof 嗰度 ，part B 咧就係計翻長度嘅啫。而家佢俾咗 AB 比 BE 就會等於4:3，咁 AB 即係呢一度啦，同埋 BE 咧就會4:3。咁另外 DC 咧就係3cm，咁所以我哋以下呢個位置咧就會3cm。另外 BC 咧就會係10cm。咁就想叫你揾翻呢個 AB 嘅長度，咁同咧都唔使諗太複雜噶啦，佢俾咗 ratio 啊嘛，咁你咪用翻個 K method 啦。咁所以我哋就 let 呢個 AB 就等於4K， 以及呢個 BE 就會等於3K。咁 where K is a non-zero constant 啦，咁呢啲咧都要寫得清楚啲啦。咁然之後咧，佢 part A 證明咗 similar triangle 噶嘛，咁所以我哋就必定係要用佢噶啦。而家 triangle ABE 就 similar to triangle ECD， 咁呢個咧就已經證明咗啦。咁因此，我哋就直接寫翻三個份數出嚟。Numerator 咧，我就用左手邊呢個三角形啦 ，AB、AE 同埋 BE。Denominator 就係呢度 EC、ED 同埋 CD。EC、ED 同埋呢個 CD。咁個原因咧就會係 corresponding size， 跟住 similar triangles。咁啊填充嘅啫。AB 咧，我哋已經證明咗寫咗係 4K 噶啦。咁所以我哋就會有 4K 再 over 翻呢個 EC， 我哋未知嘅。好啦，咁另外 AE 咧我哋都未知，咁啊 over 翻呢個 ED。另外 BE 咧我哋就寫咗係 3K 嘅，咁啊 3K 再 over 翻 CD 咧就會係3。咁所以變相咧喺呢一度你又諗，而家呢個三個份數你有啲咩可以計？其實咪就係根據翻以下呢兩個份數先至可以有嘢計到出嚟。咁所以 3K over 3，咁啊呢個 4K over EC， 咁啊推斷得到咧，其實我哋呢個 EC 咧就會等同於4cm 㗎。好啦，咁但係 EC 等於4cm 嘅話咧，咁我哋就可以推斷得到 BE 啦，因為成條係10啊嘛。咁呢度4嘅話，咁隔離呢一個咪6咯。咁所以面上 BE 咧就會等於6cm。咁但係 BE 咧係 3K 嚟噶嘛，咁所以 3K 就會等於6嘅情況之下 ，K 咧就會等同於2。咁一旦我哋知道 K 等於2咧 ，AB 咧其實係 4K 嚟噶嘛，咁所以 AB 咧就會等同於4再乘2，咁就係8cm。咁因此咧 ，AB 嘅長度就會係以下呢個數值啦。